老公結婚生活得幾好，咁咧佢人品又好又勤力，個樣又生得好喎，又有學歷喎。咁我哋結婚之後咧就生到個仔，我媽啊同我老公佢哋都好滿意，其實我自己都好開心，兩公婆都。你知道疫情呢段時間好難係咪先？咁我爸爸咧以前係開餐館嘅，可能疫情即係個時期間咧啲生意比較難做，咁我哋就關咗啦。後尾咧，疫情開放咗之後，屋企人咧就嗌我同我哥兩個，即係兩家人一齊合資開咗一間超市仔。嗰時咧生意都幾好㗎喎，唔錯。我大哥大嫂咧就出大部分錢咯，我哋兩公婆咧都投資一，咁我同我老公咧就喺超市幫手咯。後嚟咧收入穩定嘅比較，我就同我老公商量想生個二胎。我平時咧基本都係喺屋企休息噶嘛，咁我老公咧就喺超市幫手。喺我個胎5個月嗰時，有一日我老公用貨車即係車我去醫院檢查產檢，咁佢要返超市攞啲嘢喎，佢話就嗌我產檢完等佢啦。好快就到我檢查完之後咧，等咗佢半個鐘都冇見返，我就打電話俾佢啦，直接。當時我老公又冇接電話，咁我就打俾我大佬啦，佢又話佢去咗入貨啦。咁當時我大佬就叫我打俾我大嫂，咁我打俾我大嫂，佢都冇接。後尾我就打去咗超市，咁超市嗰時咧冇咩人，咁我咪直接行入去揾我大嫂咯。咁喺入邊嘅休息室嗰度咧，即係我聽到我大嫂喺度嗌嘅聲，咁我咪好奇咯，就拱門咁樣去睇下咯。你知唔知我老公啊同我嫂喺入邊搞嘢？你知唔知當時我激動到宮縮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即刻打電話俾我大佬同埋我屋企人。咁點算？後嚟咧，我大嫂就俾我大佬打咗一餐，而且咧仲俾我大佬趕咗佢返外街，唔知醜，真係我大嫂真係好唔知醜。後嚟咧仲同我大佬即係辦咗離婚，我大佬同佢。咁即係話你唔係2+1，係你大嫂咧？你大嫂係同你老公有嘢嘅？係勾引我老公啊！佢勾引你老公，然之後咧，我老公好純品嘅，肯定係我大嫂即係誘惑佢勾引咗佢。如果佢唔係勾引我老公，咁如果你老公唔壓低個頭咧，點可以受人哋勾咧？咁我大嫂姣之燉篤啊！姣之燉篤，咁即係話咧，個個人對你老公姣咧，你老公都可以咁樣擒青噶啦喎。人係個男人見到咁樣都會即係話會想去。咁即係話咧，咁即係話你老公有冇問題啊？我覺得冇，佢好純品噶。如果即係佢唔勾引我老公啊，我老公都唔會咁噶。當時我老公直接即係向我跪低認錯，佢話我當時有咗。咁我大嫂咧不斷咁樣勾引佢，仲唔知醜咁樣喺佢面前做嗰啲曖昧嘅動作，然後佢先話控制唔住嘅啫嘛。佢就嗌我睇起嗰個仔同埋未出世嘅 BB 份上原諒佢。咁你有冇原諒佢？你問我要唔要原諒佢定係點樣啊？呢個姐姐，我家公家婆咧就對我好好，佢話咁咧我咪原諒咗佢咯。咁我大佬嗌我同佢離婚，我又冇同喎。我當時都想同意離婚嘅。後尾咧我生我細女嗰時，我哥都冇過嚟飲我女嘅滿月酒，就因為我大嫂嗰啲嘢。我大嫂真係太衰格啦。因為呢件事你大佬冇過嚟飲滿月酒，你怪你大佬定係點樣？我都話冇，我冇怪我阿嫂啦。怪怪你阿嫂。我老公比較純品，真係怪我阿嫂。後尾咧因為平時咧依家即係超市嗰啲都係我去，咁我老公平時依家唔敢過去啦，見到我大佬怕，唔敢面對我大佬。我老公喺屋企玩咗差唔多成年咯喎，你話玩咗成年咁點？後尾我咪嗌佢去做嘢咯，佢又唔肯，即係唔肯落嗰個面。可能因為以前咧假地都係個超市仔嘅老闆，依家佢有個兄弟話想同佢合資搞啲中藥養殖喎。我依家手頭又冇咩錢喎，我老公就講話啱喺佢朋友度借咗錢，咁依家仲差20皮嘢左右。咁我本嚟就想翳我大佬噶啦，但係咧喺中秋嗰時，喺中秋前一日，我老公咧就去咗 KTV。我有個朋友咧就話我大嫂都喺嗰度喎。你話我嬲唔嬲？我去質問我老公啦，我老公話我唔信佢喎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佢話佢都唔想做人啦喎。佢話成時俾人哋懷疑好攰嘅。
你老公話唔想做人，係佢話我成時懷疑佢話佢唔想做人，其實我都知係我大嫂喺度勾引佢嘅。即係佢話佢唔想做人，再問多聲，咁點解佢仲繼續做人呢？你成日懷疑佢仲活喺度啊？因為佢即係我大嫂啊嘛，勾引佢嘅，肯定係。咁但係問題你都唔信佢咯，佢都話唔想做人啦，咁佢點解仲活着？我都唔知佢咁樣啊。咁就係咯。佢話佢放唔低 BB 喎。話放唔低，即係話佢唔會瓜釘啦，所以你安心同佢白頭到老先得㗎，姐姐。我依家，但係我又依家咧，又因為我哥，即係我驚我哥又知道我嫂又嚟勾引我老公，咁我都唔好意思再向我哥開口借嗰20萬，依家我都唔知點算。你揾啲人嚟評下佢。呢個你講話往後餘生。你好，阿女，我想問係一個巴掌拍得響咁。拍一個巴掌，拍得響嘅，因為我老公個人唔係咁噶，姐姐。牛頭唔飲水撳到牛頭低咩？撳牛食水係食唔到噶喎。我老公好純嘅，因為我老公真係好純嘅。點純個牛奶啊？差唔多啦，係主要係我大嫂勾引我。你老公已經係出咗問題咯，你唔好講人哋點。一個男人如果佢係唔睇得上你嘅，你點甩咗條褲咯，佢就唔會睇上你噶。但係咧，你知唔知佢同我做嘢嗰時都面紅噶？啲嘢阿動腦諗下啦。唔係，你知唔知佢同我做嗰啲嘢嗰時都面紅噶？你話佢純唔純？充血上腦，佢咪面紅。我咪想問下你今年幾大？我今年29。好心你諗住唔好咁同單純。我上下年紀嘅啫，我細你1年啫喎，姐姐。真係噶，我老公咧，即係同我做嗰啲嘢都面紅。你哋話佢純唔純？你哋個個話佢純唔純？你哋覺得啦？自欺欺人啫，你喺度。如果係我直接發咗佢咯，講你聽咯。袋啦，所以姐姐我只能係講呢幾句說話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，姐姐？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？但係我嫂咧真係好姣。如果佢唔去勾引我老公，點解會咁喎？係咪先？我嫂呢個下邊嘅呢個姐姐係邊個嚟噶？係我嚟嘅。你好，你好，清風姐，你講下呢個你貓叫嘅嗰個。嗱，邊隻貓唔食魚？你隻貓都食魚啦。靚女，我可唔可以聽我講隻古仔你聽下？可以，你講啦。嗱，你個老公呢，同你個大嫂呢，唔係一日噶啦，已經係一段時間噶啦。佢叻到呢，拱你去產檢，然後殺一個回馬槍翻去，又知道你大佬係去進貨嘅，咁翻去同你嘅大嫂呢，就喺個落雨嘅晚上，係冇人嘅空屋嗰度乾柴烈火。點知你又咁快搞掂，又翻去見到，咁佢又冇辦法之下呢，就跪喺度求你，跟住呢，就食軟飯，借啲意唔出去做嘢。但係我老公得一次嘅啫喎。你唔好講得一次，你聽我講埋個古仔先。就食軟飯，食到咁上緊呢，又想同翻你個大嫂一齊，就想你20個。就一腳伸開你，同你個大嫂就熟上妻。嗱，你諗下會唔會係咁？其實咧係主要係我大嫂，你唔好話將呢啲責任推向你大嫂出嚟。你如果你老公係冇，我老公就係得話一次。我老公話係佢成日勾引我老公，佢就忍唔住犯咗一次，就咁啫嘛。你清醒下好唔好？你成日話你老公話，你老公明明出咗軌，佢話佢冇出軌，你又信？你都唔知我大嫂真係好姣噶。你老公話我唔係懶噶，我落唔到個面咋，我點都係一個借俾佢。你清醒下啦，靚女。唔係噶，你哋聽我講啦。你知唔知我大嫂好姣噶嘛？我老公就係忍唔住犯咗一次。我真係唔講假話噶，我係佛山三水人嚟噶，我冇講假話噶，你唔講假話，我冇話你講假話，係你老公三水人。三水你有冇聽過最出名係乜嘢？你話俾我知。咁你話你三水啊？我係三水人嚟噶。三水喺佛山嘅咩？係而家歸咗佛山。三水發唔發達？南海順德三水。高明都係歸順德噶。高明你都識，咁應該係三水人嚟嘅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三水最出名係禾花獎。就繼續講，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跌咗啦。連翻上嚟，呢個坤蒿係做乜嘢連咗上嚟？
你好，坤哥。小賢姐姐你好，係點樣咧？分享你嘅故事，你哋點樣？乜佛山三水唔係出名嗰個臭屁醋嘅咩？都係仲有個香瓜嘅咩？啱個香瓜係好靚嘅，但係姐仔講到佢老公幾純品，根本上佢老公已經係出咗好大問題。你肯定係俾個人咧迷到佢溫溫頓頓啦。佢話佢老公好靚仔，好斯文嘅咯。靚女，你真係隻豬嚟嘅，真係人頭豬腦，你直情係。我睇下呢個係咪佢嚟嘅？喂，係咪你？你老公幾純品，你阿嫂幾啊？係咪你唔出聲啊？呢個吓，又係佢嚟噶，佢剛才都係咁噶。係咪你？可能信號唔好，係咪你？係咪你？唔係佢喎，佢剛才都係咁噶，成日自己離開嘅。可能個信號有問題。喂，你好，李欣，啊唔係，有份關嗰個女仔，你講佢做乜嘢啊？佢話佢老公是神品，佢老公得識條魚 TVB 嗰咁，你話神品嗎？好細聲喎，佢老公係我唔係查，咁有啲人話佢點樣嘅，我總要插旁敲側擊下噶嘛，我又冇問佢邊條村，係咪？我又冇問佢邊條村，咁呢個姐姐仔可能係真係呢個一個戀愛腦，有冇聽得到啊？好戀愛腦，點戀愛腦法咧？佢都冇講啲乜嘢噶啦，係咪先？仲喺度瞓緊。我講佢話我老公話，咩？成日句句都我老公話咯。你知嘛？佢話佢老公單身，佢老公話阿嫂幾姣點樣勾引佢，係咯係咯，講到點樣勾引佢，咁勾引到第二個。我係唔明我以咧，為自己老公幾好幾好。唔係如果係咁，可能個信號唔好。你阿姐姐，如果你喺直播間嘅話咧，你不如聽聽人哋。你老公咧精神 PUA 咗你，你係一個黑懵懵嘅，或者你係千金啦吓，或者係你做咗一個小白花。真係嘅，但係你呢對小白花唔係戴喺佢個頭奔喪嘅喎，你係俾佢遊掠嘅喎，真係嘅喎，唔會死嘅。我啱先都同你講啦，佢唔會死嘅，你死佢都唔死，咁是你死。小圓姐姐，我係唔明白，佢話佢個嫂點姣點姣，咁係咪任何一個女人姣一下，佢老公就跟佢走嘅咧？所以呢句話咧，我就直接講咯。呢個姐姐呢，佢柒懵懵咁，人哋講呢句咧，佢就講佢就應呢句咯，啱唔啱？有人話嗰個死人主播唔好成日問佢係邊度，咁啲人係成日都話呢個人聽翻都係嗰幾把聲啦，咁我咪問佢邊度噶咯，人哋都講得出佢係邊度嘅，咁你冇理由乜嘢噶，係咪先？你咪當聽故事咯，啱唔啱先？不過佢真係蠢噶，如果佢真人嘅話，佢真係好蠢噶呢個三仔妹。絕對係一隻人頭豬，你話係咪？我哋個個都係上位嘅，係得呢個頓身係咪先係咁？即係得呢個姐姐仔咁蠢。我如果係咁樣，我心痛死啦！我寧願你係一隻犀利嘅狐狸，我都唔希望咧你係一隻人頭豬。小圓姐姐，你下午嗰個大婆同佢真係差得遠，真係噶，你睇人哋下午嗰個姐姐吓，下午嗰個大婆，下午上嚟嗰個大婆咧都嚇到我死，唔係戀愛佬喎，人哋好正喎，你睇嗰個靚段位好高嘅，嗰個姐姐應該係碌過，即係喺社會度碌過嘅。佢唔碌過嘅話，佢都唔會走到今時今日咁犀利啦。個段位你睇一講鏟到嗰啲人半死，真係人哋大婆嗰個台型一兩句說話已經表達到出嚟，咁你冇辦法噶，係咪先啦？呢個希望在明天你好係點樣咧？練錯可能佢吓練錯，明天唔係練錯嘅，佢應該係想講下嘢嘅。希望在明天，唔係佢應該係練錯咪吓，佢應該係練錯，佢俾老公呃咗地。今日嗰個咧就係啦，晏晝嗰個咧就扮豬食老虎嘅，今晚嗰個咧肯定係俾佢老公呃到半死噶啦。你可以問下嗰個就扮豬食老虎嘅，但係依家嗰個咧真係豬嚟嘅。阿坤哥。成隻豬咁，係真係成隻豬咁。佢老公而家又想呃佢20萬啦，係嘛？嗱，靚女，嗱，如果你喺直播間咧，我就同你講，你嗰20萬你真係要代揾佢，死都唔好俾佢，死咗就冇噶啦。俾咗咪去揾。俾佢同嗰個大嫂兩個以後。